西貢呢一間獨立屋咧，室內面積咧就超過4000尺嘅，咁而佢有幾個戶外空間，加埋咧都有成2000尺嘅。咁佢哋一家4口啦，使用空間咧其實就本來係非常之足夠嘅。但係咧佢哋住咗喺度一段時間咧，就發覺咧佢哋自己個空間個規劃咧就麻麻地，咁所以咧就想邀請我哋幫佢重新翻新間屋嘅時候咧，就重新編排個使用空間。原本咧1樓呢一度咧就係有3個房間嘅，咁就主人房啊、小朋友房同埋一個書房咁樣。而樓上嗰層咧先至係客飯廳嘅。由於咧一般人入屋咧就先到客飯廳，跟住再上先係房間噶嘛，呢一個鋪排咧就好似唔係好合理，咁我就覺得應該要調翻轉佢。另外咧呢一層樓其實個景觀咧望出去咧都唔係十分理想嘅，咁如果要做房間嘅話咧，視覺上咧都唔靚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將個景觀冇咁理想嘅位置做咗客飯廳同埋廚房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呢一度咧原本個書房行出去嗰個位置咧就有一個成200幾300尺嘅平台仔，佢哋嗰陣時就冇好好咁利用呢個戶外空間，咁我覺得就有啲浪費，咁所以咧而家編排咗喺個客廳嗰度行出去，連接住本身呢個屋苑一個花園嘅個視覺空間咧，其實就非常之大嘅。我亦都加咗個燈架嘅設計咧，咁等佢夜晚黑嘅時候咧，就望出去咧就望到自己個平台加出邊嘅花園，好似一幅畫咁嘅感覺，就更加立體啦。男戶主咧就比較斯文啲嘅，咁佢咧就中意盆栽啊，一啲比較靜態啲嘅一啲活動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迎合翻佢嘅中意嘅嘢啦，即係個 modern 嘅 country look 去做呢個成間屋嘅風格，多啲嘅唔同層次嘅木色啦，譬如家私同埋啲門又用咗同一隻色嘅木紋色，地板咧就用一隻比較淺色啲嘅木紋色，拼砌翻我哋嗰個奶白色咧，咁就令到成間屋嘅效果咧就會望落去比較舒服啲啦。成間屋咧又會多啲嘅弧形啊、圓角嘅設計嘅，喺電視牆啦、牆身嘅牆角啦，even 喺張 sofa 度咧，我哋都用咗一個弧形嘅 sofa 嘅設計啦，咁就呼應翻我哋成個效果。原因咧就因為2個小朋友仲細，咁佢哋咧都擔心小朋友頑皮嘅時候會撞親，咁所以咧喺個設計上邊咧就多啲弧形嘅線條出現嘅。呢一層樓咧原本個洗手間咧就係靠近個出露台嗰個位置嘅。sofa 位呢度咧就冇咁完整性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搬咗過去樓梯嗰邊做一個客廁，因為咧個樓梯底咧就比較矮，我就要拆咗條樓梯，將樓梯嘅轉角平台本來係1級過嘅，咁我咧就喺上面再加多2級，令到下邊就可以增加咗2級樓梯嘅高度。但係咧始終個高度咧都唔係十分足夠，咁所以咧喺個客廁個天花上邊咧，我哋就包咗啲 cushion 喺度，都唔會撞親個頭。嚟到2樓呢一度咧，原本咧戶主咧就將呢個空間咧做成一個客廳，同埋佢客廳出邊嘅一個平台仔咁樣樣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將佢而家咧就後邊呢個位咧就1分為2，做咗仔同埋女間房，可以共享呢一個大平台。2間房嘅家私種類差唔多啦，咁都係有床啦、衣櫃啦、書台咁樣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因應佢哋2個係唔同嘅需要，擺位咧就要有啲分別啦。咁女間房咧，我就做多啲衣櫃俾佢，床咧就要打橫擺，咁就可以多咗一埲牆出嚟，即係浴室後邊嗰埲牆咧，我就可以攞嚟做咗衣櫃啦。而仔仔房咧呢一度咧，咁就唔需要咁多買衫啦，咁所以咧衣櫃咧我就會做少啲，只係做咗呢一邊呢一排衣櫃。右手邊呢一邊咧，我就做咗多啲嘅書櫃俾佢，希望佢第時可以好似爹哋咁溫文爾雅，讀多啲書。咁樣擺之後咧，張床咧就可以面對住個大海咯喎，咁起身就可以望住一個咁靚嘅大海景，咁就更加可以精神好多啦。呢一層樓剩餘嘅空間咧，我就仲係間多咗個多功能房俾佢嘅，都係一樣係一個套房嚟嘅。但係個浴室咧個面積比較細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將個洗手盆咧就擺咗出嚟房間出邊，好似而家啲精品酒店咁嘅設計啦。佢除咗可以做一個娛樂室之外咧，咁其實咧我亦都做咗張反教床俾佢，咁變咗如果有真係客人喺度留宿嘅時候咧，都多一間房可以招呼人啊嘛。嚟到最高頂層呢一層啦，咁原本咧佢哋就攞嚟做咗洗衣房啦，佢哋好少行上嚟最高呢一層嘅，咁就我覺得好浪費。
事關咧呢一層樓咧個樓層咧夠高啊嘛，望出去個景觀咧佢係最靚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做咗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都差不多有成700幾800尺嘅，咁我就將佢咧就分開咗3個部分啦，一就係一個大嘅浴室啦，二咧就係一個大嘅衣帽間啦，同埋一個大嘅寢區。咁寢區呢一邊咧就加入咗多些少戶主佢嘅個人元素嘅，因為男戶主咧佢就中意有啲灰色啊、藍色啊咁嘅設計，咁而女戶主咧就中意一啲直啲嘅線條，就唔中意咁多弧形線條嘅。咁所以咧喺我後邊嘅呢個床頭位咧就可以反映到佢哋兩個嘅喜好。而個設計咧床頭咧我就做咗一個有少少不規則嘅效果，一前一後咁樣嘅感覺，製造些少立體感。呢一層樓咧，佢有一個好大嘅平台，除咗個風景好靚之外咧，亦都配合到男戶主佢中意嘅嘢啦，就可以做一啲櫃俾佢要嚟種盆栽。咁而出邊呢個平台花園咧，我都重新幫佢翻新晒㗎。咁出邊嘅水喉管啊，或者係鋪嘅新嘅雲石啊、瓷磚啊，全部都係新做嘅。咁亦都幫佢做咗個好好嘅排水系統啦。就算有啲樹葉啊、泥啊咁跌咗落去咧，都可以沖得走。